禮拜咧，你咪同我講一啲嘢嘅，我講到好開心嘅。咩啊？冇講過啊！你有，你講到咧好開心㗎。冇。真係啊，同牛即係你奶有啲話關係㗎。恨睇阿妹飲奶嗰個。係啊，冇講你咁嘢，你記錯嘢咯。係啊，咁大官民有冇記錯到咧？今晚咧，我哋一定可以睇到咧，一係梅艷芳飲，一係咧就黃偉文飲嘅。即係呢個咧就係仿真法嘅環節啦。梅艷芳咧即將咧有機會咧暴露佢自己咧真實嘅內心世界俾大家睇嘅。猜包剪特先，係咪先？猜咗點先？咁你問我咩，我咪講咩咯。嗱，我哋有另一個方法嘅，有得俾你揀嘅。不過先嚟一個發誓先啦，係咁以發一個即係講真話嘅誓啊。如果唔係咧就點啊？肥啊！我講真話，如果唔係我就肥啦。好啊，我都係咁話，我都肥啊。如果你唔飲晒嘅話，你又肥噶咯喎。好啊，飲晒仲肥，但係嗱，有兩樣嘢俾阿妹揀嘅，一係攞個心出嚟，一係攞個膽出嚟。你想考你嘅膽量，考你嘅勇氣，還是講真話咧？講真話，係咪啊？係。好啦喎，咁你預備好啦噃？驚咩啊？喺歷代咁多年嚟，我哋知道聽過同阿妹傳過有古仔嘅男士裏邊，你要揀一個嚟做咩咧？如果聽日啊，突然之間你要結婚，一定要嫁俾頭先嗰扎人，是但一個，你揀邊個嚟嫁咧？我唔記得咗你講嗰啲係邊個嚟喎？係咪數名先嗱？大家唔好 fail 嘅喎，咁樣我好尊敬你㗎。我唔緊要㗎，你講啊。有啲係假嘅，我唔會揀㗎。係咪啊？係啊。邊啲係假嘅？你講嚟聽先啦。例如話係你係嘛？梗係啦，好明顯啦，周身都假啦。啊！姓劉嗰啲啦，又或者拍手啊得到呢個，又或者係姓日本疊字嗰啲啦，又或者係Anna 你白啲啊？姓趙啦。係。姓趙啊！你姓周啦，淨係講姓咩就得㗎啦，係咪？係啦。係啊。外籍人士啊？外籍人士。你但係姓咩啊？外籍人士，妹姐。搭字嚟㗎喎。搭字啊？係，咁但係係同植物有關嘅，嗱兩個都同植物有關㗎啦，係同有樹葉嗰啲定冇樹葉嗰啲咧？冇樹葉。冇樹葉嗰啲，哦，咁大家大概都知啦，嗬，咁咁飲啊？點解我咁開心嘅？你仲喺度幫曬妹姐打曬現場講曬喎。講曬。阿妹，為咗你嘅幸福同埋你嘅感情生活，我係願意嘅。多謝你啊，妹，俾啲掌聲佢。會唔會啊？嚇！偉文做完呢個節目之後咧，會肥咗好多磅啊！次次都。佢已經係嘅，不過佢又不斷減肥嘅，所以咧就好嘅。人哋啦。唔該曬，又再跳埋。嗰杯喜酒我要飲得更乾淨啊！咁有好多年後啦。飲啊，未必話唔係下星期咧，世事嘅嘢。唔會㗎，你放心。即刻嚟，不過飲喜酒就唔好飲鮮奶啦，有時知唔知啊？好啦，咁其實咧就係唔該曬妹姐之後咧，我哋知道晏些少咧，我哋仲會有兩位嘉賓出現㗎。係，咁啊都係咧妹姐嘅叫做師弟同埋師妹啦。今日咧就會咧為咗阿妹姐咧專程咧嚟到咧勁歌金曲咧，咁啊演繹一啲阿妹嘅作品嘅，分別咧就係有梁漢文同埋楊千嬅嘅。好啦，咁啊呢兩位仔仔女女就阿妹即係嘅感覺係點樣？覺得即係有啲咩印象咧？我叫仔仔女女。OK，sorry，師弟師妹啦。師弟師妹。咁啊，我自己都做過新人啦，當然對佢哋我會更加愛錫啦，因為我覺得嗰條路係好難行，行到出嚟會更加難。可以俾啲乜嘢即係忠告佢哋咧？忠告佢哋啊！即係啲金句寫喺手掌心嗰啲咧。其實佢哋已經做到啦，紅而不驕啦。忠告。佢哋全部都係跟你學嘢嘅，我知道，妹姐。好啦，咁而家呢一刻咧，我哋休息一陣先咯。轉頭翻嚟咧，真係有佢兩位出現㗎。